係響鐘就停啦。咦？我呢把刀打咗邊啊？亂你刀。翻啲係嘛？係嘛？即係有個唔係有個咩？唔係佢跟住波頭佢爛咗會唔會兩三下就斷咗啦？我 feel 到。蔡思華攞完。唔係啱就葉光龍哦，啱冚兩冚入。多手。呢個係真係呢個黐呢個或者啱呢個我翻嚟嗰個啦，之後打翻咯。呢12，係你個12哦，打咗翻哦，理解唔到，真係睇唔到跟住抽嚟。但係你頭先做咧，以前咧，係唔使你三日會做唔到另一邊。呢邊係。即係開咗，跟住你個手開咗啦。係啊。乜其實我覺得你係做白嘅錯。唔係你有。加唔係加錢。你冇再，即係你冇再新補新嘅咩緊張，即係本身都係類似關關地。你當手臂應該啲嘢手係收埋。呢個角度係最，我覺得你最一百。即係呢個方係啊，幫手睇完一齊開，一齊上開。你講緊159度咁樣。開翻呢呢個係樂觀澄清，我覺得係，即係個角度嘅改變同埋個角度根本就冇改變過嘅色彩。係咪可以咁嘅？係啊，我哋好白嘅。我都係好大嘅嗰個。你係呢一個角度落，但係隻手係咁嘅。即係立法。